意氣飯量已定，正樂谷中風嘆息，握書記升化雲，瞄戰領袖譜寫妖魔證。失禮，獻醜，各位大家好。咁咧頭先我唱嘅呢首歌咧，大家一定未聽過啦。點解咧？因為就係一個明代嘅道曲。明朝咧係我哋道教音樂嘅高峰時期。點解咧？明太祖咧設立咗一個叫神樂觀，即係咧宮廷裏邊嘅音樂咧由我哋道樂去取替。咁所以可想而知咧，即係道教或者道樂咧喺明代當時咧係個地位有幾高。例如我頭先同大家去好簡單粗淺地去唱嘅呢首歌，其實咧真係嚟自明代，無論裏邊嘅歌詞或者音樂，因為咧其實係收錄咗喺咧當時一個叫做《大明御製原教樂章》裏邊，並且係記錄喺道藏嘅。咁我頭先唱嗰首曲叫《迎仙客》，如果有留意到歌詞啦，就係其實喺度讚頌緊我哋一個好出名嘅大神，就係玄天上帝北帝。大家知道明成祖朱棣就係自稱玄天上帝化身啦。咁所以咧，當佢攞到政權之後咧，就係即係去做好多呢啲樂曲嘅修輯。咁所以就有咗呢個原教樂章。而今日咧，我可以雖然我即係好初學啦嚇，即係好簡單地去俾大家睇到點解可以好簡單地去大家睇到明代話相距咁多年咁多百年，點解可以知道當時唱嘅嗰種音樂係點咧？因為由明代開始咧，其實咧佢裏邊記載嘅樂曲咧已經係有公車譜啊。咁所以我都可以即係用我簡單嘅粗淺嘅音樂知識咧，將佢用翻而家我哋嘅即係道理咪發蘇嚟彈翻俾大家聽。咁當然啦，裏邊好多時候嗰個拍子即係有幾快或者個調，咁呢個可能有待考究。不過起碼咧，今日好簡單地展示一下，即係當時咁多年前嘅道樂究竟係個面貌係點樣咧？咁俾大家參考少少啦。咁今日都唔補充咁多啦。咁我好簡單拍一段片。好啦，多謝各位。